海豚嘅地方，呢個氣球，呢個地上面呢個就係海豚啦，拜拜海豚，拜拜海豚啦。佢都唔識拜拜。佢冇手手啊嘛。Hello 大家。Hello 大家。都好中意殺人鯨係咪啊？耶！好啦好啦。都殺人鯨啊！睇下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鼓掌送给虎鲸家族。谢谢所有朋友们热情的收。我们的 Naka 来到中间，和虎鲸朋友表达爱的意思。完了虎鲸的口腔之后呢，接下来介绍这一位是虎鲸朋友妞妞和 Jack。喜欢哪位虎鲸朋友？做下佢哋，你做一次啊！刚刚右边的4位有爱的一家人。拜拜虎鯨佢哋啊！走啦，都翻屋企啦，下次見啦，係咪啊？要追搭虎鯨啊！飛吻虎鯨啊！亲爱的朋友们，长隆飞车乐园虎鲸国际家庭。Hello， 哈哈，好快喎你！哈哈哈哈。風暴。你玩搭緊咩車啊？鯊魚啊，好高喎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高喎，你係。哇，你搭緊，好高喎你，驚唔驚啊？姐你鼠冇嘛？Come on， 好叻啊！開唔開心啊？開唔開心？佢咧特惠咧。開唔開心？食餅餅，佢又肚餓咗，唔緊要啦。